係啦，咁我介紹咧，我哋 TPR 咧嗰個 WhatsApp 聊天機械人啦。咁我咧就係 hi 咗我個 WhatsApp 啦，咁跟住咧佢咧就會自動答譬如係售後服務啊，定話產品查詢嘅。譬如如果假設我係揀產品查詢啦，咁跟住咧佢就可以咧喺電腦個 database 度咧揾翻究竟我哋有咩產品啦。咁跟住咧，然後咧，譬如話我而家想揀聊天機械人，係啦，咁佢咧就會根據呢個產品咧，佢嘅格就會顯示出有關嗰個資料啦。咁跟住可能話我想問攞詳細嘅報價，係啦，咁咧就會彈出啲資料俾翻嗰個 WhatsApp，跟住咧就可以聯絡嗰個有關個銷售員咯，咁樣係啦。咁呢個就我哋嗰個聊天機械人啦。